大家好，我係色士風協會嘅 Dino 老師啊。今日好高興咧去宣布，我哋香港色士風協會將會同台灣嘅雲星 Cloud Vocal 合作，去推出佢哋全新嘅 FT15錄音咪。Cloud Vocal 係一個台灣嘅公司啦，咁佢就專門生產一啲嘅錄音器材同埋一啲無線樂器系統嘅。咁我哋今日非常之好，贊助咗一套佢哋最新嘅 FT15錄音咪俾我啦，咁就非常感謝 Cloud Vocal 嘅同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一齊嚟開箱睇下呢一盒嘢裏面到底有啲咩啦。好啦，第一盒咧佢就係一個咪嘅三腳架嚟嘅，我哋開咗佢先啦。好啦，第二盒就係我哋嘅 Cloud Vocal FT15。呢支就係我哋嘅 FT15啦。咁你見到佢嗰個大細嘅，佢嘅大細咧其實同一部手機差唔多大細。咁佢可以攞嚟收咪，可以攞嚟錄色士風又得，唱歌又得，木吉他又得，小提琴又得，咁係一支萬能嘅咪嚟嘅。見到組裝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樣盒裏面都提供咗一條原裝嘅 USB 線嘅。好啦，最後呢一盒咧就係佢哋嘅 EC5 監聽耳機咧，有一個耳機外殼啦。佢裏面咧都有一 set 唔同嘅耳塞，咁就可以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去換翻一隻適合自己嘅耳塞啦。咁我哋開完箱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砌咗呢個 set up， 跟住我哋試下錄出嚟，睇下佢係咩聲效啦。咁我頭先好簡單就為大家演奏咗柯南主題曲啦。咁我成個拍片錄音嘅過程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啊。咁我成個 set up 用唔夠2分鐘就 set 好支咪啦。我只係需要將支咪插落去部 iPad 就可以做到一個錄音同埋錄片嘅功能啦。咁就非常之快捷啦。咁而且呢，聽出嚟嘅聲，我喺監聽耳機聽出嚟就非常之清晰啦。而且支咪可以搞唔同嘅 EQ、compressor 同 reverb， 係令到你嘅演奏更上一層樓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對呢支 FT15有興趣嘅，咁就記得向你哋嘅導師諮詢啦，或者 WhatsApp 問我哋啦。咁其次呢，如果你想知道呢支咪更加多嘅功能同埋點樣使用呢，就記得睇我哋下集嘅影片，我會教大家點樣去使用呢支 FT15去攞一個好聽嘅色士風聲嘅。咁我哋到時下集再見。